日去咗 K11嘅 Lost Star Lifehouse Bar and Eatery。呢個明太子帶子意粉好 creamy， 上面有啲蟹子，我覺得都幾好食。Parmesan cheese 嘅貓意粉呢就唔係好辣，我覺得可以多返少少材料，雖然味道 OK。呢個雞翼同薯條呢就有啲乾身啦。Buffalo 雞翼，我覺得呢就有啲太濃味。呢個係 lunch set 額外加28蚊嘅乳酪 yogurt， 感覺幾 healthy， 幾健康。綠茶 latte 有靚靚嘅拉花，沙律呢就冇乜特別。呢個 pancake 上面呢有啲焦糖雪糕，又幾好食喎。可能因為有啲藍莓同埋士多啤梨，所以感覺呢都幾 fresh 嘅。4個大人 lunch 都係600幾。星期日下晝2點後仲有 afternoon tea 下午茶餐。如果想同朋友靜靜地傾下偈、食下嘢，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下次可以夜晚嚟，仲有 live music 聽添。上佢哋 Facebook 仲可以睇到嚟緊有咩 band show 添。